AI 嘅鬼股，當然就大家會諗起最近都有提過嘅 IGV 呢一隻美國上市嘅 software 即係軟件嘅 ETF 啦。咁嗱呢段時間咧，其實好多媒體都拎住佢呢一隻 ETF 嚟講啦，究竟會唔會有個逆向操作嘅一個機會咧？係啦，咁有機會嘅喎，即係無論 in terms of 我哋講嘅技術分析或者基本分析都有可能嘅。咁點解咧？嗱首先我哋會喺度望一望，如果你哋今日喺呢度見到幅圖有黃色嗰啲線啦下邊，咁就係 RSI 嚟嘅，OK？咁我哋會見到喺技術走勢上面咧，其實踏入到2月份，咁其實係嗰個 ETF 個價格創咗近期低位，但係咧個 RSI 咧就反而冇創出新近期低位，即係話底背馳啦，咁即係話有機會係呢個跌勢嘅尾聲，係啦，咁所以可能會有個技術性嘅反彈嘅。咁第二啦，咁就係喺個一啲 ETF 嘅異動資金流上面咧，都令到我哋有啲去留意翻 IGV 嘅喎。咁第三啦，咁就係講緊一啲基本分析上面嘅情況啦。Theta Investment Club 係一個投資教學頻道，我哋希望透過分享16年以嚟嘅資產管理同基金操盤經驗，幫助投資者少行冤枉路，喺致富嘅路上行得更輕鬆。我哋會定期喺 Patreon 發布機構資金流、港股、美股分析，亦會有唔同資產類別嘅配置教學。另外，每週 Theta 入門教學名單會清晰羅列每隻股票嘅 Theta 評分、支持阻力、形態畫圖同埋計算量度位置嘅教學。喺今年8月開始，我哋都開設咗 Discord 頻道，俾會員喺頻道入邊交流發問。想增進投資知識嘅朋友，立即追蹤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啦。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環球多元資產分享啊！過去呢一個禮拜裏面，市場仍然因為 AI 嘅利好利淡，因為應用或者會有被佢哋嘅影響，一直左右住市場嘅一啲氣氛嘅情緒。咁另一方面，亦開始好多人提到有一個叫做 HALO 嘅一啲投資嘅一啲主題啦。咁究竟係乜嘢呢？仲有嘅就係開始越嚟越多人去提及美股唔投啦，去寧願去投歐洲、南韓、台灣、巴西呢啲股市。咁究竟而家呢一刻睇落去又有冇啲乜嘢嘅危機呢？我今日會喺度同大家做一個跟進㗎。咁同過往一樣，今日嘅教學分享裏面冇任何嘅投資建議，但係建議就有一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like 我哋條片同埋介紹俾朋友仔啦。AI 嘅應用咧，果然就越嚟越白熱化啦。可能之前啦，大家都有聽過，我有提到 Elon Musk 嘅一個訪問啦，甚至 Microsoft 之後有講到18個月之後，可能白領會有好多工作會失去嘅。咁之後咧，就喺啱啱呢個禮拜就直情有一篇文就喺金融市場傳得好熱烈啦，就係講緊2028年之後咧，環球嘅經濟咧可能會出現一個好大嘅危機喎。咁令到啦，有好多人會去諗究竟係咪真係會成個經濟崩潰啊？金融市場會唔會好動盪啊？甚至究竟對於人類上面嘅工作會唔會有好大轉變呢？嗱，我覺得簡要而言，呢份報告有點而誇張得滯嘅。咁但係其實裡面有好多唔同嘅情景係有機會慢慢喺度逐步有啲會發生，有啲未必會發生。但係喺我自己嘅睇法啦，不論我哋講緊可能喺個投資市場，即係可能喺好多企業嘅層面，真係會有汰弱留強嘅情況出現，即係話可能未來呢2-3年開始，可能我哋會見到有啲公司會被消失咗，有啲公司可能會食咗其他人嘅，甚至可能佢哋會因為 AI 嘅應用會令到佢哋會有佢嘅優勢嘅。而喺人類上面嘅工作咧，當然可能喺再遠啲嘅時候，我哋會見到一啲新嘅工種出現，但係喺新嘅工種未正式出現之前咧，可能會有一段嘅震盪期，係啦，尤其是可能係有一啲職位啦係會被消失咗嘅。咁所以啦，我會覺得我哋可以理性啲去睇究竟呢件事點樣去發展落去，同埋調翻轉，我哋應該要去睇下點樣去應對呢一啲嘅環境嘅。點樣去應對 AI 嘅出現啊 ？AI agent 殺埋身啊！咁呢個每個人有唔同嘅一啲睇法，咁甚至可能都有一啲好多唔同嘅高管嘅人都有走出嚟睇到，其實AI agent 係嚟幫我哋手嘅，唔會取替晒嘅。嗱，咁最重要就係我哋點樣去識得去適應啦。咁但係因為擺落去自身上面，每個人都有啲唔同，咁我哋就只能大家不斷去互相去學習啦，互相去分享啦。咁但係擺落投資市場咧，咁其實我相信啦，可能會越嚟越多公司會走出嚟話俾大家聽，佢哋嚟緊會有幾多相關嘅裁員。嗱，我哋可以去諗一諗喺
幾個月之前啦，其實有啲公司佢哋都係會講裁員，但係佢哋好少會好似而家呢啲例如日本呢啲金融公司咁樣都提到，嚟緊佢哋會有5000個 admin 相關嘅工作咧，係會用 AI 取替嘅喺未來呢10年。而呢個重點，我想話就係個 title 啊，個新聞標題而家係好直接話俾大家聽，係因為 AI。以前都只不過可能好多機構話佢哋自己內部重整啊一啲原因，就唔會特別強調 AI 呢一個字嘅。咁但係啦，因為擺喺投資市場裏面咧，其實如果佢哋係上市公司啦，咁其實對於股東可能聽落去會開心嘅，因為減散咗成本，而且有效度，即係講緊營運效率係有機會提高。咁可能因為呢啲原因啊，咁我哋會相信越嚟越多新聞嘅標題會話俾大家聽。好似呢篇新聞咁啦，嗱咁可能大家睇住5000個嘅 admin jobs，即係多定少咧？根據翻而家喺即係市場上面有嘅數據啦，即係講緊佢哋會少咗1/3相關嘅員工啦。其實呢個禮拜仲有好幾個唔同相關嘅消息嘅，咁就算嚟澳洲啦，一個環球嘅軟件公司WiseTech 啦，都大家睇佢個股價曾經都升得好厲害，咁之後呢段時間啦，佢哋都有提到其實而家都會因為 AI 令到佢哋可以減省到一啲員工嘅成本啦。講到澳洲嘅科技公司咧，有對於美股有一定年資嘅朋友咧，應該會記得有間公司就叫 Block，有間公司就叫 Square 啦，咁即係而家嘅代號 XYZ 啦。咁簡要而言啦，喺佢嘅業績嘅時候就有提到一點啊，就係因為 AI 咁其實就會去減省咗一半嘅員工啦。咁令到啦，見到啦嚇 pre-market， 因為今日錄製嘅時候咧係星期五美股未開市之前㗎，係啦，咁所以咧見到喺 pre-market 咧咁其實個股份就暫時升緊20% 㗎啦，曾經升咗27% 嘅，所以可想而知，我哋會聽到 AI 好似好恐怖係啦，咁但係喺投資市場又可能好殘忍地咁，其實呢一啲嘅聽落去嘅好恐怖嘅鬼故，有機會對於啲公司嘅營運效率啦，呢啲真係市場會有一定個憧憬，會利好翻呢啲公司嘅將來嘅方向㗎噃。咁講到 AI 嘅鬼股，當然就大家會諗起最近都有提過嘅 IGV 呢一隻美國上市嘅 software 即係軟件嘅 ETF 啦。咁嗱呢段時間咧，其實好多媒體都拎住佢呢一隻 ETF 嚟講啦，究竟會唔會有個逆向操作嘅一個機會咧？係啦，咁有機會嘅喎，即係無論 in terms of 我哋講嘅技術分析或者基本分析都有可能嘅。咁點解咧？嗱首先我哋會喺度望一望如果你哋今日喺呢度見到幅圖有黃色嗰啲線啦，下邊咁就係 RSI 嚟嘅 ，OK？咁我哋會見到喺技術走勢上面咧，其實踏入到2月份，咁其實係嗰個 ETF 個價格創咗近期低位，但係咧個 RSI 咧就反而冇創出新近期低位，即係話底背馳啦，咁即係話有機會係呢個跌勢嘅尾聲，係啦，咁所以可能會有個技術性嘅反彈嘅。咁第二啦，咁就係喺個一啲 ETF 嘅移動資金流上面咧，都令到我哋有啲去留意翻 IGV 嘅喎。咁第三啦，咁就係講緊一啲基本分析上面嘅情況啦。咁當然嗱。我會相信，好似頭先講到AI 嘅出現會令到成個板塊有啲嘢將來會消失，但係應該係要一段時間先發生嘅，即係唔係呢一刻就一下冇晒。雖然話金融市場會反應先，咁但係因為其實 IGV 裏面都好多大型嘅，即係都有啲實力嘅公司嘅，咁所以應該短期裏面咧，即係都可以有啲估值收復啊、估值反彈嘅一啲機會嘅。咁再其實成件事喺 Factor 嘅量化評分裏面咧，都有相類似嘅反應嘅喎，就係嗰個股價開始落咗嚟，但係咧 Factor 個量化評分咧反而係開始加緊分嘅。咁呢一啲我值得去睇下啦。究竟之後個走勢係咪會慢慢轉穩啦？咁呢啲我哋逐步睇啦。咁我哋都可以用多個角度去睇一睇嘅。頭先講到 IGV 裏面其實好多隻大型嘅股，大家見到呢個係 Top 10 Holdings 頭10位裏面 Microsoft 啊、Palantir 啊、Palo Alto 啊，咁甚至 CrowdStrike 啊，咁呢啲公司即係我特別提到嗰啲名都叫做大家可能會相對有暫時市場上面都有啲比較認同感，係覺得其實佢哋係好有實力嘅喎，係啦，甚至護城河都係喺度嘅喎。咁所以咁講啦，我覺得大家可以
有啲理性啲去睇一睇，究竟有冇邊啲明明之前自己係講過長線係好睇好嘅，咁可能而家就係一個有一個吸納嘅機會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呢因人而異啦，咁啊自己可能要做多少少功課啦。咁順便喺度利申啦，咁因為近期個市場上面有好多唔同嘅危同機啦嚇，咁所以我哋都會有相關嘅操作啦，甚至可能幫客戶嘅組合裡面，我哋都有持有嘅一啲嘅資產嘅。咁唔係話淨係講緊呢一版啦，即係同過往一樣，我哋嘅分享裡面都有機會有相關嘅情況喺度嘅。好啦，咁而當然我哋去睇成個AI 嘅 concept 裡面個故事，大家都會去睇，喂，究竟 NVIDIA 幫唔幫到手咧？咁 NVIDIA 出份業績出嚟咧，就其實 OK 嘅份業績，雖然唔完美嘅份業績，但係我哋會見到其實佢長遠嚟計嗱，除非係覺得即係個 AI 原來成件事係 bubble 啊嚇，否則其實佢嘅成個商業模式啊，嚟緊嘅下一步啊，仲有公司個業務發展，我哋會見到其實佢都唔再淨係講 GPU，佢 CPU 又會行啦。咁跟住佢嘅networking 嗰邊，其實呢個我覺得係媒體比較相對大部分人都比較少提到嘅就係，其實已經係開始令到佢個業務上面分散，即個風險會減低咗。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正面嘅份業績交得出嚟，其實 solid 嘅，咁毛利都有成75%嘅。咁但係可能市場點解會有咁嘅反應啦？嗱，我覺得就係大家呢一刻個氣氛都仲係講緊AI 即係又有 capex 啊，即係又要燒錢啊。咁如果而家燒錢，到將來原來真係 AI 係一個 bubble 嚟嘅，咁咪成件事咪即係輸晒咁樣。咁所以可能大家對於突然間 capex 仲係要好大嘅情況咧，係有保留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微觀或者呢個氣氛上面咧，只要突然間有一下大家係覺得呢個啲鬼股炒完啦，咁其實就調翻轉行㗎啦。咁但係有一個可能宏觀面少少嘅就係，反而係個宏觀氣氛係好似最近有啲緊張嘅，即係講緊美國同伊朗嗰邊係啦。咁呢個就我覺得嗰個反而係比較大啲嘅影響，多過話係咪真係又要有鬼股喺 NVIDIA 度咯。咁我陣間再俾大家睇一睇啲嘢。好啦，咁美股上面咧，咁最近都呢幾日都仲有一個消息就係Netflix 啦。咁因為之前就可能本應會買華納啦，咁但係後尾佢而家退出啦，即係唔去夾硬再高價去收購啦。咁即刻咧見到市場上面個反應咧，反而係正面嘅，即係話 Netflix 可能唔再夾硬要投放得太多錢，或者夾硬要用得太高價，令到個現金流唔靚啊嗰啲情況。咁所以咧嗱，見到啦，又係之前有底背馳㗎，直情係2次嘅底背馳出現㗎。咁究竟會唔會今次就會開始即刻做一啲short covering 啊？咁令到有啲技術反彈咧，趁住呢個消息，咁呢個就自己再留意下啦。好啦，咁講咗咁耐，有利好有利淡，其實標普500指數整體嚟講，暫時都仲係一個橫行嘅格局啦，或者整固嘅格局啦。咁但係咧有一樣嘢，我哋都幾意想不到嘅，就係雖然科技股嘅分數暫時都係仲係比較偏弱，但係咧標指啦，即係講標普500啦，個 factor 量化評分咧，啱啱呢幾日咧係突然間增加嘅。咁究竟會唔會好似過往一樣？原來呢啲又係一個少少嘅一啲先兆咧？再配合埋啦，如果我哋睇翻啲季度表現啊，或者叫季節性表現啊，咁其實過去30年裡面嘅平均啦，咁我哋會見到2月份通常個平均係即叫做係比較弱嘅個氣氛，但係啦，去到3月打後啦，咁就可能會慢慢利好翻喎。咁我哋又睇下究竟今次會唔會又係呢一個情況啦？咁頭先嗰啲季節性表現就純粹一個少少嘅歷史上面嘅 pattern 啦，咁未必一定重複嘅，但係我覺得有一個主題啦，最近大家就好着重去留意啦，就係叫做Halo 啦，係啦，就係最主要就係講緊因為AI 嘅出現啦，有機會對於成個資產定價嘅邏輯啦，係有機會重新有個改變嘅，即係話我哋過去嗰10零年啦，咁好多時候都係話軟件啊、
SaaS 嘅公司就非常之強勁嘅，因為佢哋輕資產啦，而且咧個現金流非常之強啦，令到嗰個估值又非常即係可以相對偏高啲嘅。咁但係隨住因為 AI 嘅出現，令到好多呢啲軟件公司可能個護城河消失啦。咁又好似頭先咁講到啲鬼故就係講緊 CapEx 要燒錢，即係令到佢個現金流唔 OK。咁所以呢段時間我哋都見到好似啲 IGV 嗰啲 multiple 啊，即係啲 SaaS 嘅 multiple 都跌咗唔少㗎啦。咁而家喺呢刻大家就係講緊 AI 嘅時代咧，會唔會就係其實反而係一啲 A 缺性嘅，或者叫做佢哋好難被取締嘅一啲重資產咧嘅公司會或者叫板塊啦，會開始又會被重新定價啦。因為點解咧？就係講緊如果我哋講到一啲AI 嘅發展，如果講到話咩啲公司數據中心啊，或者其他嘅 supply 都講緊2年左右先可以追趕到嘅，係啦，講緊話個供應要2年左右先追趕到。但係如果我哋講緊係個 infrastructure，即係講基建啊、能源設施啊，甚至可能開採啲礦石啊嗰啲嘢，咁嗰啲通常個樽頸位2年係解決唔到嘅，可能要更加長嘅時間5年、10年先至可以做到嘅喎。咁咪變咗唔會突然間一時三刻咁容易去改變到佢哋嗰個情況咯。咁 that's why 呢段時間咧，其實市場嗰個投資邏輯啦係有個明顯嘅改變嘅。咁所以啦，嗱，我哋之前有同大家講過一啲油服相關啊、礦業相關啊，甚至農產品都有機會可能被成為即係希羅嘅其中一個即係主題啦。咁例如啦，我哋會見到喺呢度都解釋得好清楚啦，即係 Notebook LM 真係好強啊，係咪？咁其實heavy assets 啦，咁重資產嗰邊啦，咁就係會被視為好難複製嘅一啲物理嘅資產啦，要高成本啦，咁即係可能知道我哋19年已經好中意嘅電網啦，我哋當時講嘅智慧電網，好多人未必當時候咁理解嘅，但係而家我相信大家都好明白，就算望住隻 grid 係咪都好強啊。咁另外啲就係管道啦，其實咪即係可能同油服類都類似啦嚇。咁礦物啦，係咪？咁呢啲全部就係 heavy assets，可以解釋到點解先呢段時間佢哋個表現咁強勁啦。另外啦，咁就係比較低風險會俾人取締嘅，咁就係一啲大型基礎建設啦，可能都未必太關 AI 事嘅。咁就係一啲鐵路啦。我哋講緊嘅唔係講鐵路公司營運嗰啲公司營運都可能佢哋有機會受惠嘅，係啦，即係嗰啲嘢更多 AI 嘅自動化係啦。咁但係鐵路啦、國防啦同埋一啲基礎嘅資源啦，呢啲係物理上面嘅嘢，咁就唔會突然間因為一啲軟件上面嘅嘢就可以改變到嘅。咁呢幾個即係都係啲比較例子嘅啲主題啦。咁大家可能又之後又可以再留意多啲啦。好啦，咁但係嗱，講緊前景，頭先係一啲機會啦，係咪都要小心？短期上面會唔會個氣氛突然間會挫一挫？嗱，如果挫一挫，可能我會視為一個更加理想嘅一個吸納嘅一啲 event 嚟嘅。咁因為通常如果而家大家講起油價，都會諗會唔會就係美國同伊朗有啲摩拳擦掌咧？係啦，咁大家可能係星期5晚嘅時候都聽到好似有啲唔同嘅國家叫自己啲人民盡量要小心咯喎，喺伊朗嗰邊係咪？咁呢個要留意下個事態發展啦。咁而且啦，呢個就布油嚟嘅，係啦，布蘭特期油個價格嚟嘅，會見到其實佢由之前60蚊升上嚟呢段去到72蚊呢段時間，佢都係唔係好點肯回落。咁而且啦，我哋會望到過去呢2年嘅下降軌咧，最近係突破咗上嚟，兼且有少少即係叫做做咗個短期後抽啊。咁所以我哋真係要睇一睇啦，究竟油價呢個情況。咁當然其實可能有另一個理想嘅情景就係原來唔關美國伊朗事嘅，而係因為最近嘅一啲經濟嘅情景。咁例如大家覺得原來全球個經濟就算包括埋中國嘅情況，開始有個 reflation 出嚟，唔係講話一個好大嘅通脹嘅情景，而係即係有個再通脹嘅情景開始翻嚟。咁所以可能呢啲都係會有個大溫和啲嘅一個支持啊，帶動住啲商品價格嘅。咁但係我哋啦，即係當然一定要有個心理準備，可能要面對究竟之後嗰個事態發展啦。
咁而事態發展咧，大家呢段時間我發覺開始好多人會提到唔想淨係投美國，想投其他地方，甚至都聽到好多可能出嚟講嘢嘅友好啦。咁其實佢哋會更加擺個故事性出嚟去講點解要投資其他地方啦，係啦。咁甚至都有時會聽到唔同嘅代號啊，ETF 嘅代號走咗出嚟嘅，係啦。咁我哋就不如睇下啦。呢段時間好多人睇非美股以外嘅一啲市場嘅一個情況啦。咁嗱，歐洲啦，拎 MSCI 歐洲嘅股市嘅 ETF 啦，咁就EZU 啦。咁其實歐洲呢段時間都可以話佢叫受惠緊Halo 嘅，係啦，即係頭先講嗰個主題。其中一點就係因為佢都好多工業股啦，同埋其實 Halo 裡面有個題材就係 luxury goods 嘅，即係講緊話一啲即係奢侈品啦，係啦。咁所以呢啲有機會令到歐洲股市就叫做呢排有啲受惠啦。但係啦，咁一來啦，佢都升咗唔少啦。咁即係過去呢半年。二來啦，咁其實佢哋呢個RSI 啦，大家都見到開始調翻轉啦，就頭先之前啲圖我哋講底背馳嘛，咁而家呢幅圖係開始係有頂背馳嘅，咁即係話有少少可能上升動力，有啲似尾升緊，咁要自己留意一下啦。好啦，咁而香港嘅股市啦，大家如果有留意開咧，又知道我哋嗰個factor 嘅量化評分咧，科指咧其實係早幾個禮拜已經係開始減分啦。咁但係而恒生指數咧就相對穩定啲嘅。咁背後其中一個原因啦，就係因為例如我哋睇住 MSCI 香港個指數啦，咁即係嗰隻 ETF 啦，咁見到其實個量化評分都有成11分啦，係咪？咁呢個亦解釋到點解恒指我哋個 factor 量化評分係好過科指，係啦。咁再者啦，但係有個都要留意住嘅就係原來連 MSCI 香港嘅指數都有少少頂背馳嘅風險喎。咁喺度岔一岔開話題啦。咁香港咁最近就因為有個財政預算案啦，咁我都知道好多人去講到即係究竟個會計嗰邊講盈餘呢個字係點啊嗰啲，咁我就唔想喺度講啦，係啦，即係究竟呢啲字眼上面嘅嘢。咁我都 check 過下，用唔同嘅AI 啦，係啦，咁用 ChatGPT 又問下啦，用 DeepSeek 啊，甚至用下其他嘅都問一問啊，究竟可唔可以咁樣嘅講法咧？又究竟其他嘅地方有冇人又係咁樣做咧？係啦，咁我覺得可以去俾自己去了解一下嘅，係啦。咁但係啦，喺呢個財政預算案裡面咧，其實暫時有一個地方有機會係令到市場有少少擔憂嘅，就係話咁多年都冇乜點動用過外匯基金嘅，其實1984年至今。咁但係咧，今次係有講緊有機會話有一個一次性轉撥啦，即係講緊1500億嘅港元去做一啲基建嘅情況，係啦。咁係有機會觸動到少少神經嘅。咁有冇話好似呢一個被訪者話咩打開即係潘多拉嘅盒子咧？咁我覺得應該冇咁誇張嘅，係啦。咁但係就即係始終呢個係會令到無論究竟係喺香港啊，定係究竟係國際嘅人啊，喺呢件事上面會有少少觸動神經咯，係啦。咁我哋就睇下之後又係會點樣發展啊嚇。好啦，咁翻嚟股市啦。咁台灣都係呢段時間好多人去諗因為美國啲科技股唔得，就攏晒落去其他地方啲科技股啦，即係台灣啊、南韓。咁簡要而言啦，唔重複太多啦。我哋會見到 EWT 即係 MSCI 台灣指數嘅股市咧，咁雖然係創緊新高，但係咧 RSI 又係有頂背馳嘅，兼且其實佢個量化評即係我哋 factor 嘅量化評分咧得7分咋嚇。好啦，咁而頭先講到南韓股市，當然即係升得好誇張啦，即係同啲韓國嘅朋友傾偈都話，後生嘅就未必會有 Samsung 呢啲股票㗎啦，但係啲長輩啦，甚至尤其是係再大年紀啲嘅長輩咧，可能 Samsung 呢段時間就好開心啦，終於唔開心咗咁多年裡面開心翻啦。嗱咁但係啦都係理解嘅個 concept 上面點解會科技股就走咗過啲錢走咗去南韓係啦，咁但係都有啲頂背馳嘅風險啊 RSI 係啦。嗱咁記住呢個係個風險啫，係啦，即係冇話個 indicator 出嚟就一定要係發生啲咩事嘅，只不過
alert 係你可以有好多個唔同嘅 indicator 係啦，咁而 RSI 嘅背馳咧係其中一個參考咯。咁 factor 嘅量化評分10分，咁當然有時我哋都會去睇埋個 factor 量化評分，就係究竟佢對比之前有冇減咗分咧？係啦，定係原來一直都係10分嘅，定係原來之前低分啲嘅喎，而家升咗咁多都有10分，咁其實係咪反而唔應該嘅？嗱，呢一個我喺度唔透露啦，究竟之前係幾多分咧？即係究竟南韓之前係幾多分咧？台灣又係之前幾多分咧？歐洲之前又係幾多分嘅咧？究竟而家係加咗分定減咗分咧？如果想學習嘅係啦，咁就可以去 Patreon 度同 Henry 去學習下啦。好啦，咁仲有嘅就係都聽到有人提到可以睇下啲巴西嘅股市喎。咁當然啦，喺ETF 嘅移動資金流裏面，關於啲南美啊嗰啲，其實就好一段時間之前已經出現咗㗎啦，係啦。咁但係佢而家呢一刻可能喺如果而家先喺媒體上面聽到嘅，咁而家值唔值得追？自己就要諗一諗啦，係啦。咁因為個 RSI 個頂背馳風險佢都係有嘅，係啦。咁而 factor 嘅量化評分就係10分啦。咁所以啦，嗱，我覺得喺呢一刻咧，我自己就盡量好多嘢會打散啲嘅，即係個打散啲係無論啲嘢如果淨係下下全部追晒 momentum 向上嘅就揀係咪真係咁好咧？會唔會突然間係個鐘擺就會一調轉咧？係啦，甚至其實因為我哋平時講股票就係一個股市比較多啦，但係其實呢段時間反而我自己覺得啦嚇，債市上面啦，其實係反而有啲嘢清晰啲嘅，係啦，即係講緊企業債啊，仲係講優質企業債嗰啲，其實呢段時間反而可能會比起股市係或者股票啦係嚟得清晰嘅，係啦。好啦，咁但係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好，咁多謝晒大家，thank you。